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次呢個 vlog 係由我掌鏡，因為老爺已經年事已高啦，我哋唔可以成日都要佢做啲咁粗重嘅功夫。你幾咁屈我？我哋而家去緊火車站，係火車站，我哋要去搭去邊啊？我哋搭去 Florence 啊！黑面嘅豬仔，呢個一條便面，你見到鏡頭即刻笑翻。呢個豬仔今日有少少嬲咗，已經嬲完啦。我哋開機其實因為想俾大家感受一下暑假嘅火車。由於可能呢班火車係去羅馬嘅關係，真係好多一家大細。你睇到行李架上面全部都係喼嚟嘅。我哋頭先聽到唔止一個 BB 喺度喊緊。係同時有一個 duet 咁樣。所以記得去旅行係必須要帶降噪耳機。搭咗幾耐？搭咗2個鐘頭零1分鐘，但係佢早咗到。你瞓咗好耐？係好眼瞓啊！你瞓得好好，但我係瞓得唔好。隔離個靚妹係咁踩我。但係好可愛。靚妹嚟講，佢只需要負責。得啦得啦。係我揀㗎。係，你講下你揀。重點係咩？近火車站。對面咋？ 2點鐘，但係俾我哋提早車。佢喺度做咩？佢喺度畫緊佢嘅作品。Lambretotto 就係我哋要食嗰個嘢啦。睇落好似好美味咁，我已經好耐冇食到牛肚啦，因為我好中意食牛雜。哦，呢個就係牛肚包包啦。係咪讚你靚啊？佢唔係咩？我聽到啊，你冇扮我聽唔到啊。好硬。包個牛肚好腍，但佢有少少辣咯。有少少辣椒喺上面。但係佢都幾大兜，即係都幾滿。好辣。但係香港嗰啲好似有口感嘅。口感啲。你覺得咧？係嘅。嗰啲牛肚真係煮到好腍，軟腍腍嘅牛肉、牛腩咁樣。佢好似好清咁。煮嘅時候就係好清咯，覺得湯底。不過我真係中國胃，一食自己好想搭配呢個麵，或者係河粉咁樣，白飯咁樣。See you maybe tomorrow. Bye bye，ciao。幾 nice 幾 nice，雖然靚女都係多人聊㗎，唔係，我哋都習慣嘅。冇啲咁嘅事。青銅嘅 David 啊，嗰邊有人表演緊小提琴，然後嗰邊係睇風景，好大風，好涼啊呢度。我應該淨係影個風景。睇下呢條圍裙，你覺得襯唔襯？都襯嘅，都幾襯，都幾哇！自己好搞笑，好似你咁啊！你而家拍咗上個身度。你話呢個係咩嚟嘅？我唔記得咗佢叫咩名啊，但係佢係呢個意大利好出名嘅奶油包包。我覺得點啊？好好食，好好食啊！好好食。Much later. Yummy。佢好滑喎，好濃。呢個係。呢個係你試下，試下，成個白花大家糖，應該係咁嘅。12點。整緊紀念品，番梘，10蚊有3嚿。我覺得如果有屋企嘅話咧，就會好想買碟咯。我覺得呢2個檸檬好似一對大。仲有啲蒲係咪？我覺得呢個係算係今日見過最靚嘅磁石。呢度真係周圍都有大衛像啦。幾
見到個博物館已經大到唔想行。我哋買咗呢個啊，呢個係普通版維納斯、肥嘅維納斯同埋豐滿版維納斯。好得意啊！好 body positive 啊！係我都覺得佢啲畫好得意。去到一個新景點啦，滯晒佢又，就淨係去啲景點嘅外邊睇一睇。係啊，睇下呢條。主要都唔係睇朋友嘅問題，我哋體力有限。但係好似都好大嚿咁，定係你覺得你可以 KO 佢？我覺得可以 KO。我覺得可以上鏡，因為後邊有塊鏡。軟腍腍，好好食嘛？我覺得佢係咁唔韌嘅，就我中意。飽，我 basically 自己一個食咗一個 T-bone，因為對面嗰個人話佢唔中意食牛，所以佢淨係食咗少少。然之後佢個 pasta 嗰啲肉醬都喺埋我個胃度而家。你好好胃口啊！睇下今朝做咗啲運動，因為所以比較攰同埋比較肚餓。今朝做咗 cardio。我哋而家等緊甜品。我哋而家等緊甜品。嚟睇先，因為佢好中意食 avocado，但係佢而家食唔到，開心。你會唔中意？咁你咧 ？OK， 你有冇寫啖？因為佢咖啡味係，因為佢係 espresso 嚟嘅。我知啊，我試過一次啊，我真係發覺我係唔 OK 呢啲嘢。係咪啊？係啊，因為我真係麻麻啲咖啡。提早翻去啦。係啊，因為發現已經想行嘅嘢行完啦。我覺得好好啊，我哋呢一卡係 business class 嚟㗎，所以你唔覺得闊落啲？有做，你愛唔愛我？